今日係我做 gym 嘅第35日，我夜晚就去咗游水啦。不過睇下我係咪真係瘦咗呢咁多位。不過我去游水之前就去咗同一位 KOL 去行下山啦，係啦，就係呢座咁嘅所羅盤。不過就算輕鬆嘅。行之前買咗少少乾糧，你哋估下呢2包幾錢？40蚊有找隻耶！我覺得我哋行山嘅障礙咧，唔係行山，而係喺度等呢架濕鳩車。而家10:40都仲未有車，唉！喂，咁多位我哋跑山啊！喂，Let's go！行完之後就去咗雙心酸辣粉食雙餸放題。行完山游完水，梗係就操下個胸啦。今次試玩啞鈴臥推，準備好未啊？我就準備好啦。喂，死仔包，唔係影隔離個師兄，影我啊！唔好意思，我支雲台唔聽話，對唔住大家。然後就玩史密夫架，咁就一